我老婆又翻去東北過年，你只有唯有咁啦。你睇我媽，唔知發生咩事。快給我看一下你們吃啥？咩？你過嚟啊！呢個搞笑。呢個係邊個啊？包飯魚。呢個咧？阿媽。係啦。咩嚟㗎呢個嘢？監控喎。監控，唔使繩啊！唔講多次。咁要拉住佢行。你做乜嘢啊你？嗌你攞條繩綁。食飯啊！我哋食飯。做乜啊？咁我媽，你嚇親你奶奶啊！翻去一自己出去玩啦嚇。個 B，將我姐姐放翻去，快啲，係將佢放翻去，係，拜拜。奶奶㗎啦，幾開心兩個玩得，過嚟啊！過你奶奶度啊！我聽唔到啊！你唔同你奶奶講嘢？未瞓覺咩咁夜？我哋要嗌到食飯呀！捱到12點食餃子啊！日佢哋嗰邊。餃子啊！好卡啊！翻去啦你，翻去充電啦，啊！冇電啊！拜拜。